我覺得今次呢個舞相比起上次冇咁難，但係我就覺得幾特別嘅，因為佢呢一個舞種呢，因為我哋入邊係有錢少奶奶，咁所以呢，好似聽聞係有錢人的舞蹈咁樣，所以都同平時如果即係跳舞興趣跳嘅舞係唔同咯，所以就覺得係幾有趣嘅一個體驗。見你之前都有跳晚霞大小姐。啊，係啊係啊，嗰個坐住喺度嘅啫，嗰個偷咗少少懶啊。即係嗰首歌啊。邊首歌啊？即係晚霞大小姐。我中意啊，好上頭啊！即係個 beat 即係你會成日喺度聽，跟住同埋係咯咁 hit 嘅嘢應該都跟一跟潮流。自己都有即係玩下啲手。冇喎，但係就因為今年由年頭一路開工到而家 keep 住都有一啲氣氛係關於跳舞，咁所以就即係叫做慢慢咁樣，即係好似就成就咗而家好似有少少跳舞底咁樣咯，係啊係啊。好似話呢套劇咧，你都要做啲。有啊，亦拍咗添啦。係啊。唔使話即係食唔飽。食唔飽？係啊。唉，嗰一次就係第一日開工拍嘅，所以就其實真係殺我一個措手不及。我都冇特別去減肥，就已經要拍啦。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少少觀眾覺得肥咗，咁體諒下，因為我而家真係瘦咗，咁可能就係咯，即係演員呢啲即係有陣時 keep 又想 keep 又未咁快 keep 到，反而唔 keep 咧就自動瘦咗，係通常都係咁。即係有少少即係唔夠瘦。我覺得唔夠瘦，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可以更加好嘅，即係我覺得永遠人都係冇一個覺得我夠啦咁樣咯，係啊。咁但係你嘅角色嗰啲橋段咧都好爆㗎嘛，即係話天王星。都爆㗎。係咯，見到啲咩訓練過程啊？咁其實天王所有咩訓練過程？哇！呢啲咁樣嘅詳情我就唔揭爆住啦。咁但係我喺入邊都幾有呢個受壓迫嘅，我覺得。咁同埋亦都都幾 juicy 嘅，其實我嘅劇情。咁同阿俊廷有冇親熱戲？俊廷啊，反而同佢係冇嘅，係啦，但係。唔知啊，因為我哋其實未拍到房入邊嘅場口，咁所以後期可能導演話即係加減都可能嘅。咁但係暫時聽就可能係一啲比較內衣，即係性感內衣咁樣咯。希望而家叫導演睇下可唔可以唔好叫我咁性感擔當。可以着多翻少少衫咁樣咯，係啊係啊。咁我最近睇你 IG 咧，好有唱歌喎。邊啊咩啊？你有唱歌喎。係啊，哦有啊。係咯，即係你都有即係出面唱歌。有啊，係啊。咁邊幾首殺手揀？我又冇通常唱咩，我就係睇下佢有冇啲 theme 話要有啲開心㗎，或者有冇啲話唔好咁 sad 咁樣。咁但係上次好托賴就冇啦。咁同埋即係叫做我就揀翻可能自己之前一舞嗰個感覺咯。即係其實我諗佢哋當時其實呢個 job 都 firm 咗好耐，咁所以我就揀翻啲比較初戀味道嘅。咁就唱咗初戀啦，同埋唱咗鄧麗君嘅歌咁樣咯。咁其實即係有冇 fix 角色都帶俾你好多嘢，算唔算係？有個叫做大家嘅定型就係即係 KK 咯，即係都係有嗰種感覺喺度咯。咁都期望之後有啲角色嘅出街，令到大家對我有可能有第二個朵，或者都唔緊要，一路 K 都 OK。但係我就即係希望個感覺可以一路俾大家新鮮感咯。有冇人真係叫到你做 KK 嘅？有啊，真係有啊，即係網民定係喺街度嗰啲？我諗網民啊又好，街又好，即係有陣時可能對我冇話即係個人太多嘅認識，但係就對即係有睇劇嘅話，咁佢哋都會係投入咗入去咁樣咯。